我哋今晚就帶大嘆一家嘆電啦， 4蚊一串， 4蚊一串。呢度就12蚊咯，OK 嘅。呢只一定要試下，呢條魚正啊！呢條魚正係咁，我食魚先啦。 Hello，大家好，我係 Ada。 Hello，大家好，喂。阿 Rick，哇，又2年未出鏡咯喎。我1年左右啫。好啦，咁咧，今晚咧就到咗我哋2人嘅食飯時間。 2人食飯時間啦。好啦，今日哥哥你請客喎。請客冇問題，但係咧，我首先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周邊係咩地方先。嗱，睇到我哋身後啦，呢個就係金灣嘅華發萬豪酒店啦。最近我哋喺酒店樓下咧都撞到過好多香港人過嚟呢邊度假嘅，係啊，特別係港車北上嘅車啦，又或者香港嘅一家大細嚟到珠海呢邊玩度假，同埋上我哋萬豪酒店隔離嘅華發商都。係。咁如果你嚟多幾次，就住咗萬豪。就食咗好多次華發商都啦，有咩選擇咧嚇？咁又想揾啲咩咧？咁我哋今日就帶大家睇睇，同埋咧仲有同大家介紹下嗱，萬豪一晚大概係700-800蚊啦。而家唔止咯，因為而家係暑假，內地嘅暑假假期啊，雖然係尾聲啊，但係仲未結束嘅。咁即係酒店比較貴係咪？係啦。咁我哋依家隔離呢度咧就準備開一間全季酒店。咁參考翻佢之前喺海景中心嗰間酒店咧，大概係400零蚊呢個價錢。跟到時候呢個位置喺華發商都附近。都有一間比較經濟少少嘅酒店，咁仲有咧喺我哋後邊呢度咧，就我哋湖城大景嘅一個apartment 啦，apartment嘅民宿酒店，好似大概係百幾蚊左右。係啊，呢邊嘅話咧，即係民宿酒店嘅話，湖城大景啦，呢個係屬於熱期嘅咯。咁我哋1期嘅話都有複式嘅啲apartment嘅公寓，係啦，選擇都係200零蚊一晚嘅，都望住下幾靚下，望住下我哋嘅。可以睇到我哋嘅藝術中心。又或者係我哋嗰個幾間大學嘅一個遠啲嘅 view。咁我哋依家其實係身處喺金灣華發商都附近嘅。咁你食開咗商場嘢，想出嚟行翻下我哋 local 啲嘅街道。要步行，要步行。要步行，可以睇到我哋依家新開嘅呢間。嗱，我哋未嚟過嘅嚇。我哋今晚就帶大家去嘆一嘆電啦。睇下好唔好食先，叫海邊喎，東北燒烤。來，我們慶祝一下，這叫什麼？可樂要加冰，愛我要走心。OK， 飲翻杯先，同事之間嘅愛嚇。點解講啱先呢句咧？因為個店長喺度同我哋解釋好多嘢，好順溜嘅一句説話。好，謝謝。好，謝謝。還有一個生菜。對，乾蝦的。嗱，咁個店長咧，佢講咗2樣嘢嘅，一個咧就係送咗2支藍莓，香港有好多人飲藍莓噶啦，就俾我哋做一個擺設，唔係係飲㗎。今日揸車唔飲啦。不過咧，佢就送咗支可樂俾我哋嚇。咁呢邊嘅話，阿 Ray 你覺得呢有我哋現在啦，就係話以航空商社嚟講嘅話咧，呢半年當中，你覺得個人氣如何？人氣多咗好多，點解咁講咧？由2方面嚟睇啦。第一就係我哋呢個金灣華發商都嘅一個星期6日嘅情況，講個好明顯嘅嘢先。我試過星期6中午12點入去，揾咗個車位，大概需要半個鐘左右喺停車場，要排第一個入場要排隊啦，第二個入邊真係好多車，即係證明係已經好多人過嚟呢邊去買嘢啊、玩啊等等嘅嘢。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呢個藝術中心嘅一個開業。以前我哋藝術中心未開噶嘛，係咪？係，冇錯。前一排㗎都早排先開。係。咁就有好多嘅演唱會啦、話劇啦，同埋啲小朋友嘅一啲文藝表演都會喺呢邊。係。上次咪我哋兜咗入去嘅，一散場嗰陣，成個大嶼都係一條動場㗎，好多人㗎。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航空新城嘅夜景。嗱，你想睇個地方住得多唔多人咧？你睇佢夜晚，你個小區嘅燈着唔着？着燈嘅，又或者你日頭見到佢屋企有晾衫啊，有冷氣機，陽台啊，陽台有人生活嘅痕跡咧，就知道呢邊嘅日住率高唔高噶啦。或者見到有冇風窗，係，呢個都係一個提示。有風窗咧，就幾乎都會入住噶啦，先會風窗自住嘅。係。跟仲有一樣咧，第4樣咧，就係我呢排咧暑假我都有2次帶小朋友過嚟嘅。咁第一次咧就係帶個細女過嚟，咁係我喺嗰個金灣情侶路嗰邊咧。大概係7、8點左右，嗰陣冇咁曬冇咁熱啊嘛，佢有好多小朋友娛樂設施嘅，好多人喺度㗎，即係一個沙池可能有10幾20個小朋友，有個遊樂場有幾廿個小朋友喺度一齊玩。跟仲有一樣咧，就係我上星期
兩個小朋友過咗嚟，帶佢去咗嗰個華發商都嗰湯姆貓嗰個兒童室內遊樂場。咁依家天氣熱啊嘛，係咪？你唔會諗住出街玩，唔會諗住去爬山啊，或者等等嘅嘢㗎啦。梗係商場行商場，又或者喺入邊嘅小朋友娛樂天地咧，人山人海，嗰日閒日嚟㗎。你有冇帶佢去下？無論係滑雪啊？哦，呢個冇，我驚佢冷親。係啊，滑雪都係，如果你係週末嘅話咧，都係要提前喺網上買定飛先。所以依家內地好多呢啲娛樂項目咧，都有好多家長帶小朋友出去玩，所以我就覺得呢邊嘅生活係越嚟越成熟啦。咁你覺得呢邊嘅我哋嘅二手房啊，二手嘅市場你覺得係二手市場咧，其實嗱最近我哋呢幾年咧，其實內地個房價深度大調整啦，大家都明嘅。我哋大家都係一個叫做業主啦，或者我哋睇視頻有好多都係業主或者準備賣嘅業主。咁二手樓嘅話，其實佢依家係一個比較好嘅築底嘅情況。點解叫築底？唔係煲粥個粥底嚇，係建築個築。係已經係一個最底價。跟住我哋都同業主飲咖啡傾到偈，即係已經落到一個階段啦。依家入手係一個比較好嘅時機。點解講咧？第一，由我哋呢個利率嚟睇到，我哋依家買第一套樓，珠海借第一套樓嚇，係3.15%。3.15%可能對於大家嚟講係冇一個概念嘅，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差唔多係利率跌咗一半㗎啦。我哋最高峰嗰陣係6厘幾到5厘幾嘅，依家3.15%。5厘2都已經好普及㗎呢個。同埋仲有咧，我哋可以借到8.45%半。係咪？有30%已經覺得好幸福時咧，就變成2成啦。而家係1.5成。同埋咧，我哋買二手咧，其實最想要嘅咧就係一個唔使煩嘅新水單位，係咪？冇錯。好似我哋今日睇咗一個次新房啦，前2年收樓嘅，業主住都唔超過10次嘅單位，仲買埋家私電器，就截咗大半嘅。呢啲單位係先係二手最筍嘅單位。如果想抄地或者上盤嗰陣時咧，可以時時關注一下。係啊，我哋會拍啲二手片。唔會好多啦，即係會大家其實大部分嘅房價都係企得比較硬嘅。係啊，因為二手係講業主嘅心態嘅。如果佢急用錢，可能就會平出嚟。咁如果佢唔急用錢，佢肯定係晾住個價喺度慢慢賣，就等有緣人咯。加埋以往可能大家會覺得我等待呢個即係呢啲筍嘢咧會比較多，但係實際嚟講咧，最優先嘅一個政策又出到嚟，就係一個華發。大家可能熟知啦，而家我哋華發係屬於珠海嘅龍頭啦。係啊，珠海龍頭。咁咧而家佢最新嘅一個政策就係點樣咧？就係以舊換新，呢個係去化我哋現時嘅一個儲量房嘅。咁所以嘅話，呢個政策嘅話咧，俾翻我哋手入邊有想置換或者係想將放盤出嚟二手嘅，咁啊有更加多嘅一個諗法啦，就係我可以到底係放盤咧，定係換翻我哋華發嘅物業以舊換新嘅方式嚟換個地方住咧？其實呢個都係非常好嘅一個概念嚟嘅，而實行得唔錯咯。係嗱，如果想了解以舊換新，即係珠海啲樓係唔係講緊我哋用緊嘅嘢？用緊嘅嘢我哋隨時可以以舊換新，但係樓以舊換新咧嘅政策咧有好多細則嘅，歡迎各位觀眾咧隨時諮詢我哋。珠海市內任何嘅優質房源都可以揾我哋去睇一啲。咁再講下，你覺得呢周邊嘅話咧都見過啦，其實燒烤咧係比較多嘅，包括我哋之前都要揀過其他啲區域嚟食燒烤啦。但係呢一間係新開嘅，喺南平道有一間分店㗎。啱先我哋同個店長傾咗好耐，咁佢就話呢個老細咧就係做燒烤做咗20幾年㗎啦，由東北嗰邊咧開始做間細鋪，就開始發展到嚟珠海發展。然後喺南平嗰邊咧有2間鋪，叫做烤麵場。南平一間，喺我哋紅旗有一間，呢間咧係珠海嘅第3間鋪。都係立足喺我哋呢個航空新城入邊嘅，等等可樂先。係，你有冇覺得佢嘅即係比較後生啲服務員比較後生㗎？係，啱先都問咗佢，佢哋嘅工作時間咧，一日大概係8個鐘，就由5點到2點。係5點到凌晨2點。所以我都諗住話會唔會請埋我，因為我呢段時間都係得閒㗎嘛，朝早就忙啲啊，係咪？好啦，咁我哋睇睇對面有個月子中心，睇下請唔請呢條數先。因為航空新城嘅入住人口數量咧就不斷係咁攀升緊，所以就會不斷有啲新嘅服務嘅鋪頭啊，或者係商戶會入嚟嘅。打個比方，你一個地方有咗人啦，就會有人過嚟做生意嘅。跟住多生意咧，就會吸引更加多人過嚟住嘅。
咁一個新嘅地方咧，佢係要不斷咁經過時間嘅一個累積，先至會有人氣喺度嘅。依然係其實都係一樣嘅城市啊，發展都係永遠都係二線咧就望深一線，深一線就係望一線咁跳級噶嘛。咁對於嘅話咧，珠海嘅話都係算一個比較後生嘅一個城市啦。咁所以嘅話咧，我見到好多其實你有時有個去到其他啲城市，可能會見到4線、5線啊請嘅服務員啦，都會係年紀比較。即係可能會係接近於 Ada 呢個年紀啦。OK，就係幾乎都會係比較好少見到啲後生嘅。但係你如果咧係好啲飲食鋪，你見到後生呢個城市證明咗佢係好有生機，好有活力，係好有生機嘅。OK，我哋講緊多啦，我哋先介紹下我哋今晚嗌咗嘅嘢先。睇下你肚餓咧。係。OK，由我嘅左邊到右邊啦。首先呢個咧係燒黃花魚，你不如睇埋個價錢。4蚊一串，4蚊一串呢度就12蚊咯 ，OK 嘅。幾錢一支啊？6蚊，兩串，兩串，係啊，3蚊一串咯。5蚊一串，羊肉串。咁接下嚟咧兩樣特色嘅嘢嘅。這個。呢個係烤蠶蛹。烤蠶蛹12蚊。12蚊。4蚊。哦，OK， 4蚊串。呢個係。都係炸鰻，都係一樣。炸鰻都係4串嚇。特色泰國羊排。呢個咧就係15蚊一串。15蚊一串。哇，咁平嘅。睇上去好似好大隻。因為我點解話平咧？因為喺其他鋪頭食過咧，呢啲係最少20蚊一串嘅。係。呢個係。油邊啊！呢個油邊咧。油邊。呢個油邊會好考究個功夫㗎。哦，點解？就係一陣間你試一試咧，會點解你？OK。即係呢個靈魂料，靈魂調料啊！靈魂剪料。咁呢樣咧，我哋廣東燒烤可能冇嘅，東北特色。東北先有特色嘅。咁仲有我哋呢個係20蚊一串嘅。哦，呢個20蚊一串。你哋時代傾城街邊都要25蚊一串。15蚊吧，嗰個好似25啊。呢個係網紅大魷魚。30蚊一個。30蚊一隻，唔好嚇親我。30蚊一隻。OK，咁我仲嗌咗一個生菜俾我哋包住嚟食嘅。好貴啊，10蚊咯。10蚊雞嘅生菜有啲貴嚇，正常呢棵嘢可能我哋自己買2蚊幾左右嘅啫。OK，我哋忍多陣，跟住下嚟開始試食下。加埋佢嘅裝修嘅風格嘅話咧，都比較後生化啦。相對嚟講都係大家所知，我哋周邊嘅話咧，航空商城周邊係有大學城嘅。咁無論係科創又好啦，城市大學又好啦，呢幾所大學生嘅一個喜好，其實都係深得啲周邊嘅一個市場嘅，真係。咁食啊！試下味道先，我筷子未食過嘅，呢把劍交俾你啦。多謝。OK。好，靈魂烤料。嗱，俾中肯少少嘅評價先啫。OK。因為我哋跟住係過嚟探店嘅。係。商家冇俾任何 discount，只係送咗支可樂㗎啫。係。講真實嘢得啦。係咪凍咗？凍咗少少。凍咗少少 ，OK。味道如何？我個人食，我覺得淡咗啲。淡咗啲，佢哋仲有剪料㗎嘛？呢條魚正啊！呢條魚正，咁我食魚先啦。你試一試先，你唔好食晒成條，我哋拍緊片㗎，靚女。你試下，然後食下其他嘢。係啊，冇嘥嘛，好食梗係食完佢啦，係嘛？哇！係嘛？真係正。嗱，點解講正咧？佢係真係烤得脆嘅，而且入邊嘅肉咧，魚肉咧都入晒味嘅。係啊，入晒味古滑嚇。交俾你先。你試下。你抹抹個嘴。我哋錄緊㗎先啫，保持形象。好。都係我要真實啲㗎嘛，呢個好食嘅，同埋你驚啊？我唔驚。我覺得你有啲驚。唔驚，真係唔驚，真係唔驚。佢呢個火候咧啱啱好，因為呢隻如果炸到透過籠嘅話咧，佢就會佢嘅即係翅膀叫什麼？怎麼說？翼咧就會燶嘅，但係呢隻咧就啱啱好，脆香嘅。俾大家近鏡睇睇先，啱先佢講嘅脆香。
大家可能好多觀眾未接受得到。不過咧，我以前食過一次，都 OK 嘅。如果去到而家個實在接近於10月咯。10月嘅話咧，可以開始咧，可以食行下啲去威海啊，呢啲沿海食肆咧，再去旅遊下都幾好。你講緊嘅係東北嘅威海，山東威海。山東威海，距離我哋呢度有幾千公里。飛機大概係3個鐘出少少吧。珠海機場佔今年12月底就開始增加我哋24條線嘅一個機位。機位24個機位。我唔驚啊，我真係食晒，我都覺得味道幾好。呢排都好多啲朋友問緊啦，我哋嘅珠璣城軌到底係通個速度會唔會係同地鐵個時間會唔會係同期？當然唔係啦，因為咧我哋城軌係現有嘅，地鐵咧就仲係發展當中，因為人數咧同埋咧而家嘅施工嘅進度咧仲未有達到我哋目前嘅階段使用階段。城軌咧，我最近有幾次咧我都坐過。我點坐嘅咧係因為我由珠海翻東莞，我就習慣自己揸車嘅。我就唔想坐順風車啦。仲有一個咧，我又唔係好想坐大巴，因為大巴限時限後啊嘛。咁上次我就由珠海站坐到廣州南站。就大概係個零鐘1個鐘內都有嘅，有啲班次1個鐘內。咁我再由廣州南站咧，再轉翻我哋嗰個叫做新莞惠城軌，就可以翻到我東莞嗰邊啦。所以覺得城軌都係比較方便嘅一樣嘢。係啊。咁最近嘅話咧，大家都可能會關注緊啊珠海啲新房市場啦。係。覺得公灣啲特別係今朝早，其實我都睇到咯，哇！咦？103套。哦，103套。哦，你講緊係寶龍城嗰邊。冇錯，103套你個公寓。3套單位。公寓當然係商業嘅公寓嚟嘅。咁對於寶龍城，我哋航空新城嘅 B 片區啦，咁最在寶龍城嘅一個商業啦，都講係今年12月份開業。我覺得呢個時間可能有啲猛水，可能會緊湊嘅。而目前嘅進度嚟講嘅話咧，12月好難講喎。但係唔使擔心啦，因為佢已經起咗80%-90%啦嘛。係啊，主體起好晒啊嘛。主體起好晒，但係內部結構嘅話咧，你睇招商花園城，佢啲主體起好晒到善意開業嘅話咧，都需要個週期㗎。咁其實慢嘅話，可能都係慢幾個月嘅啫，所以就唔使話太擔心呢個商場。不過呢個價錢上，呢個價錢係可以嘅，即係大概30零萬一套公寓單位，即係當你。如果唔係珠海嘅，過嚟度假嘅，買3套，然後咧1套自己間唔中住，另外2套咧長期出租，即係以租代供應該都冇咩太大問題嘅。正常嘅思路應該係咁嘅，不過大家都可能會期望一個商業，好似華發商都咁樣啦。咁對於我哋嚟講，都希望金灣嘅商業咧，包括埋中央華發天匯啦、天匯廣場啦，我都希望佢盡快呈現俾到大家咧，咁嘅話咧，又會對我哋航空新城嘅一個選擇更加多啲㗎啦。而家其實我哋呢排嘅話咧，都會關注緊我哋現時嘅航空新城嘅啲新房嘅一個情況、銷售情況啦。目前嚟講嘅話咧，其實取量房真係越嚟越少㗎啦。咁對大家嘅選擇嚟講嘅話咧，可能關注緊我哋航空新城嘅新房嘅朋友仔嘅話咧，可以把握一下呢一波嘅下半年嘅一個係啦，冇錯。唉，快啲，我講下，我都覺得你睇到呢啲咁多美食，我已經忍唔住啦。OK，咁啊，我哋今日試咗呢啲咧，我就覺得係中上，唔係太差。我覺得價錢方面啊，可以達到8分啦，係啊，價錢係可以達到8分嘅。咁啊，對於可能呢個月俾到我嘅感覺咧，就係淡咗啲呢個係淡咗啲，但係佢價錢係 OK 嘅。而吸到咧呢個黃花魚咧9分。黃花魚係好正。係啊，呢個特色嘢。無論食佢邊個部位都係好脆咯。呢隻一
定要試下特色。我覺得佢嘅特色嘅嘢可能做到係可以，如果可以接受嘅話咧，可以試下嘅。咁佢嘅綜合評分嘅話都可以達到7.5到8分度啊。同埋我哋今日因為時間問題咧，冇嗌佢哋呢度招牌嘅嘢，佢出邊有個明爐燒嘅嘢嘅。吊爐燒雞、燒羊排、燒羊髀、燒鵪鶉，咁呢啲大概需時都係半個鐘以上。如果唔趕時間40分鐘，40到45分鐘，咁啊，我覺得呢個時間可能就唔啱我哋。佢阿 Ray 咧就食完飯咧就要去打羽毛球啦，我咧就去翻去湊女啦。OK，好啦，今集就為大家分享到呢度啦。OK， 我哋喺最尾嗰陣咧會 post 翻嗰個生後總價出嚟嘅。係啦，睇下大家可以多一個選擇。如果有興趣喺呢邊生活，所有諮詢嘅問題咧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冇錯啦。好，歡迎大家嚟試。OK，今集就到啦，拜拜。